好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同阿布嚟玩。好啦 Skyward，我哋今日嚟同阿布玩 Skyward 耶！我哋咧啱啱咧，其實咧同阿布玩完嚟嘅，拍咗條片，係咪啊？係啊。然後咧，佢一樣，佢係一樣嘢咧，一爆一樣嘢，哇！成條路冇咁即係依咗。條路爆咗嘅。係啊，快啲去自己想去嘅島。鏟完咧就熱。佢自己想去個島啊！快啲啊！等啦，我好驚掉落街嘅。啊！真係掉落街。咦？我可以拎定嘢。喂，唔好嚟人哋嗰度，因為而家未開始，但係未開始我要攞嘢，因為我要等你。落機啦！哇，咁勁啊！你去咗咩島？你隔離嗰個島。哇，咁似咩？等下嚟，我識玩 Minecraft 嘅，咁大家。一個島有3個箱，你唔可以行嚟行去喎，唔可以行條沙路，因為你會死，一行條沙路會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死啦！佢咁鋪點好咧？我中意揾呢個，你有邊度單㗎？我知你喺商店度單。我真係梗會出條教學片，你唔好喺條路行緊喎。你睇出邊條路冇咗？係咩？倒數條路會補㗎嘛？好叻㗎係咪啊？係好叻。依家唔係我。哇！寶劍嘅我點冇啊？我有劍。咁玩啫，但係我有一樣嘢，我最擅長嘅嘢。公。熱屎啦！你咁鋪，我仲有稿添啊！阿哥你入我個箱，你會死喎！點解唔入我箱玩 Skyward 啫？點解唔你箱？你睇呢個箱。哇！玻璃終身咁叻傳嘅。玻璃終身傳都冇玩嘅。後邊超多。係咪啊？玻璃終身傳都冇玩嘅。講係咪啊？玻璃沙搭橋啊！報。放個彈出嚟係咪字添？鬥快去中間啲嘢係最好嘅。你睇過我玩嘅電腦版嘅 Skyward，但係唔同手機。爭啲跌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我唔記得咗自己冇拍片。啊！係啊。好驚爭啲跌落街。我唔記得咗 shift 掣喎，原來。唉。大家。希望阿布唔好蝕球啦。依家淨係覺得係叻嘅。我到咗中間喎，點？係咩？我淨係知道自己冇。哦，又有箭啊！燒下我先，搞掂。阿布你唔搭橋嘅？唔搭得唔得啊？你小心喎！喂！哇！我及咗你好耐嘅，其實。其實咧，你哋唔好自己。有線嘅原來阿科。咦呀！死我咁喎！
放啲符我先。其實 Skyward 有樣嘢可以咁樣講嘅。你飛中我都冇意思嘅，因為我都唔掂得加嘅，我防護。嚟啊！我就企喺條路度飛你。而家再飛。啊！俾人真冇晒點添。俾你死！有啲。救命啊！唔好殺我啊！唔會中間再殺你啊！中間啲物資係有單人劍嘅。OK。你啱啱飛我啲很遠，我會報仇嘅。你 OK？做嗰種譬話，我啲很遠，我會報仇嘅。我係記仇嘅人嚟嘅。我咪記咯都。我要出絕招。嗰條橋隻火特邊整到，等你冇得嚟我個地方度。好嘢，到啦，封咗條路。大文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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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文甲啊！你死啦！大文係，頭盔，哇！鐵劍、鐵褲、鐵鞋、TNT 熔岩會俾你攞嘅，燒晒佢都唔俾你。勁正，好不好？都話中間係最好嘅，成到啲裝又齊晒。防御指數幾高？我燒到甩漏。一隻。咩啊？咁廢？好明顯佢喺個城裏邊咧掘緊礦啊！我係唔會抌啲鐵甲出嚟嘅。鐵劍，好嚟啦，Diamond啦，仲有。咦？仲有箱啊！原來。唉，你 GG 啊！唉，我擺翻啲鐵裝落個箱度，等你自己去到中間俾你攞。又有 Diamond 褲喎，拎埋去唔好俾你攞。係喎，燒咗佢先。擺個木出嚟，擺個火出嚟，又擺多個火出嚟，然後將條單面褲燒，搞掂，咁就毀屍滅跡啦！好耶！你知唔知我20粒 TNT 啊？單文蟹喎，燒埋佢先，唔好俾你。哇！40幾。點解你可以嗰啲有粒粒點點嗰個白色嘅？唔話你知。我就咧。咁大家你要小心啲啊！我小心啲啊！哦，唔知大家支持邊個咧？你知啊，梗係支持我啦。梗一定支持啊！唔好支持佢啊，大家。
嗱，大家佢成路都係中嘅，除非你肥我落街。我見到你一邊啊！大家喺嗰度，我哋要小心啲。我嚟緊個總尾搭路嚟㗎啦，你小心啊！小心啊你準備死啦！冇住！我叻機啊！啲路鬼係凌空飛嘅。你部機不嬲都咁叻嘅咧？你仲要 down 咗14隻 game 喎！今日可以出新片。冇晒木啦，搭唔到橋。喂，冇事，咁都冇事，有冇咁好彩啊？好咗靚仔啊！大家我要小心啲，真係要小心啲。仲唔止？有正嘢啊！今次就死死。